夏日良品之薑啤奇異飲。其實天然咧，我中意雪凍嘅 ginger beer 嚟飲嘅。哇，好似有少少悶喎，不如攞嚟整個 fruit punch 試下啦。我哋可以用好多唔同嘅水果嚟整嘅，咁有 pineapple 啦、peach、kiwi 同埋蘋果。先切嘅蘋果先啦，而家將啲水果切完之後咧，就可以放喺個杯度啦。之後咧就可以攞個匙羹筆出嚟啦，幾羹就夠噶啦。好，而家咧就加蜜糖，好實啊，大概半羹就得噶啦。而家就到我嘅 ginger beer 啦，係咪好靚咧？其實我哋仲有秘密武器未加嘅喎，就係我哋加咗水果嚟雪嘅冰，好味啊！就咁樣就得啦。fresh 好多喎。我哋可以用好多唔同嘅水果嚟整嘅。其實我哋仲有咩秘密咩啊？秘密武器。秘密武器。其實聞起身都好香㗎喎。